好，呢一 part 我就講一講啦，幾時用細嘅電芯，幾時用大嘅電芯，同埋幾時用60瓦嗰啲我唔喺度，所以俾唔到你睇住。同一道理，紅 M 嘅2.0同5.0。好啦，有人問我啦，喂，咁2.0、5.0咁係咪真係5.0 M 嗰啲電啊係大力啲啊？某部分算係正確嘅，但係我即係用呢個紅 M 講咗先啦。2.0同埋5.0呢個 M 係咩意思咧 ？M per hour 即係每一個鐘頭佢出到幾多安倍嘅電量？如果冇講錯啊，你知我最憎電㗎啦，唔知有講錯都未定㗎。Anyways，M per hour。照道理咧，其實淨係容量細啲，容量大啲。但係如果你話真係去到研究好乜嘢咧，唯一嘅有正式嘅數據係多幾多電啊？每跌一格電係個輸出率跌幾多？即係一樣嘢呢格4格電噶嘛，其實每跌一格個力量變咗幾多咧？以我所知電動工具淨係得 Hilti 有嗰個數據。Anyways， 講一講簡單嘢先啦。其實你話電批啦，轉普通窿收螺絲萬用寶釘槍其實你見到嗰啲外國啲套裝呢啲咧，全部都係跟細電嘅，因為細電同大電咧喺呢啲咁扯電即係做輕騎嘢嗰度咧，其實個數據唔係太明顯嘅。好似Tool Sky 佢哋美國嗰班西人佢哋就用2.0嘅紅 M 電同埋5.0嘅紅 M 電就測試對比啦。其實2.0轉喺普通轉細微窿轉啲做啲輕騎嘢個分別咧係大概5% 以內嘅，大概2至3% 差別嘅咋。所以你基本上擺喺啲電批呢啲咧，如果你話真係用嚿2.0電同埋5.0咧，你工作上咧係就咁手咁咧係好難見到有個大力啲嘅分別嘅。但係你揸嚿細啲，起碼唔使舉啞鈴你哋都知啦，淨係啲釘槍咁鬼死大把，你寧願揸嚿細電定係再托多嚿啞鈴上去，揸住咁大把喺度打釘咧？唔會嘅。所以其實好多外國嘅電動工具呢啲細微嘢咧，都係跟嚿細電嘅啫。但係你話去到磨機，去到目前嘅481或者德偉嘅996嗰啲做我嚟 call 窿咧，明顯就大啦。明顯真係你話去埋磨機油壓轉嗰啲咧，個差別咧係可以去到10幾個%至到20個%嘅，即係講緊時間你哋其實可以測試下嘅，就唔好叫我測試啦，我都冇時間乜嘢啦。你用個磨機界一個絲桿4分絲桿用個磨機去界，你用嚿2.0電同埋5.0電，你大概計一計個時間咧。目前如果你用嚿5.0電咧，你會見到係快好多嘅。即係唔係快好多，會快咗少少嘅，會有個明顯差異嘅。反而如果你話收螺絲或者用萬用寶，你揼10粒釘喺前邊，你界晒嗰10粒釘其實個時間係差好少或者冇分別添。但係磨機咧，呢啲扯電量大嗰啲咧，分別就會大啲噶啦。係啦，咁就講到咁多先。有咩問題隨便問，多謝晒。